最近啦，我都知道好多朋友啦問我啦，應唔應該買呢啲嘅3416啊、3417啊、3419去到收息啊？OK，咁大家見到啦，佢講緊咧係做緊呢個17厘息、19厘息，係啦，成日都有朋友仔問我應唔應該做呢個嘅退休部署，我嘅收息部署。嚟緊啦，我希望製作更加多有價值嘅內容，希望幫到大家喺市場裏面賺多啲錢嘅。所以如果你都唔想錯過將來我嘅內容嘅話咧，記得都係 subscribe 翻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撳埋隔離個鈴鐘啦，確保你每一條影片啦都可以即時收睇到啦。咁其實我自己咧就比較少買呢啲嘅，我就唔做呢啲嘢嘅。點解咧？因為咧其實呢啲國指對比啊，大家有研究過都知啦，即係呢啲其實都係一啲 cover call 嘅 ETF 啦。cover call ETF 其實係做緊啲乜嘢咧？其實佢係持有緊一堆嘅股票啦，咁譬如國指對比嘅就持有國指裡面嘅成分股，或者真係持有國指嘅指數啦。之後咧，佢就幫你去到賣出 call option，去到收權利金。OK，賣緊一張 coupon 出去嘅。OK，咩叫賣 coupon 咧？好似當你係屋企嘅例子咁啦。如果你間屋係值50萬嘅，OK，咁個鄰居咧係每個月俾3000蚊俾你啦。如果你層樓咧係 over 呢個52萬嘅話咧，咁佢就可以用52萬去買入你間屋嘅權利。OK，咁如果30日內到期嘅時候咧，個價你間屋唔值52萬咧，咁你就可以收到每個月咧有3000蚊嘅一個叫做權利金啦。OK，一嚿錢啦，就係呢3000蚊啦。OK，咁但同時間你可以留住間屋，因為間屋咧冇升到52萬咧，你都唔使賣俾佢，但係佢有權利，如果升高過52萬咧，你就要賣間屋俾佢啦。OK，咁你每個月咧都可以重複做好多次呢一個嘅操作，可以收住3000蚊咧，係俾鄰居可以買你間屋。OK，好搞笑，52萬呢個例子。OK，咁所以咧就好似股票咁啦，一樣都係咁啦。假設你持有緊100股嘅蘋果，個股價係200蚊嘅，咁你就可以賣出一張 coupon 啦，一張210蚊嘅一個 strike price 嘅 coupon，就係話如果 Apple 係升高過210蚊嘅，咁你就要沽股票，OK，沽票會俾人，咁你收2蚊一股啦，係啦，即係100股即係200蚊美金啦。咁所以咧，如果 Apple 長期都唔升穿210蚊嘅，咁你每個月咧都可以收到2蚊，OK，每個月收到2蚊乘200蚊美金。咁呢嚿錢咧就係 cover call 嗰個利潤嘅來源啦。即係每個月點解可以派到10幾厘息俾你咧？就係咧。每個月咧，其實就係幫你賣緊一張 cover call，賣緊一張 short call 出去，係做緊一張 short call 出去，不斷去重複做，所以派息嘅來源咧，其實就係來自於嗰個權利金啦。而呢個動作咧，係由一個專業團隊幫你做啦。咁你買入呢個 ETF 咧，背後咧佢就不斷 loop 不斷重複同你做呢個操作，令到你有一個叫做收入嘅。咁但係我覺得 cover call ETF 咧唔係個個都啱嘅。咁乜嘢人會啱咧？就係可能你本身咧已經退休或者接近退休啦，每個月需要現金流啦，去到生活。OK，我去到每個月都要賣股票，即係你每個月其實如果你冇其他收入，係需要賣股票去到生活嘅。咁其實呢種朋友仔咧會啱啲嘅。咁同埋咧，你亦都唔想主動去沽啲資產，係啦，你可能買一啲 index fund 啊，你冇理由每個月沽啲錢去生活噶嘛。咁你又想有現金流幫手嘅，咁你就可以買呢啲cover call 啦。OK，同埋如果你唔想去到自己日日去睇住啲價位去到做嘅話咧，咁呢種朋友咧可能會比較適合嘅。OK，咁但係咧，如果你係一啲可能係財富累積嘅階段啦，你係希望將你嘅資本增值嘅，係啦，咁啊通常咧 cover call ETF 咧長線嚟講個回報係差過本身個資產。如果你譬如我哋歷史上 QQQ 嘅 cover call ETF 咧係跑輸普通 QQQ 嘅，係啦，咁所以咧最好咧都係買翻一啲即係一啲嘅純增長嘅 ETF 會好啲啦，係啦，咁同埋咧你買呢啲嘅 cover call ETF 咧有個唔好處就係會跑輸牛市嘅，係啦，因為佢如果升得太多嘅話咧，舉個例，你個股票真係買咗200蚊嘅 Apple，210蚊 strike price 嘅，如果 Apple 大升嘅話咧，你最盡都係賺210蚊，去到200，即係佢升到250蚊咧，嗰個月你做咗張 cover call 嘅話咧，你最多都係賺到210蚊就冇咗，上面嗰啲升幅你係賺唔到啊。咁但係你賺到嘅只係權金，所以咧呢個會令到你會賺少好多錢嘅。OK，咁所以如果大家真係想係
增長型多啲嘅朋友仔咧，就唔係太適合啦。大家就唔好俾呢啲利息啦，去到即係引誘咗啦，即係你要考慮清楚你係咪有咁嘅需要啦。咁而我咧就會同大家分享咧一啲嘅方法啦，係可以自己手動做 cover call 咧，係比你單純去到買呢啲嘅 cover call ETF 更加好，個回報咧更加可控，甚至乎更加高，個風險可能會更加低嘅。OK，咁係點樣做咧？咁其實咧就係自己去做呢個 cover call ETF 啦。OK，咁舉個例啦，大家我會攞呢個2800去到純粹係教學例子啦。咁我哋會講，譬如恒生科技恆指備對啦，你見到一年係收14厘息嘅。咁譬如我哋如果自己做嘅話咧，係做一個 cover call ETF 咧，可以收到幾多啦？咁我純粹求其啦，OK，攞呢個盈富基金去同大家去計數啦。咁譬如盈富基金啦，你見到26.66啦，而家現價係呢個價咧，即係你如果買500股咧，就會用緊13,000去買一手，OK，一手13,000。咁如果我做 cover call ETF 嘅，咁我就會賣出一張27蚊行使價。如果升穿27蚊咧，就會俾人 call 走噶啦。咁如果你 keep 住做嘅話咧，你揸住正股 keep 住做咧，你每個月咧就會收到1厘。OK，1.03厘，咁年化回報咧就13.39厘，咁對比於呢個歷史上咧都係接近嘅，係14厘。咁但係我唔知道佢嗰個即係呢個基金經理點樣做，點樣 strike price 啊？我純粹係用呢個最即係都比較貼價，都容易 call 走嘅價。OK，咁跟住啦，呢個大家即係如果自己手動做咧，你 keep 住每個月做咧，你就可以攞到呢個回報。OK，咁但係如果你再加多，因為 cover call ETF 咧，淨係會幫你做 cover call 嘅。咁而如果你加埋一張 short put，OK，你即係話，如果恒指跌嘅，你係願意接埋貨，即係你未必需要持有股票嘅。咁咧呢度咧，其實你可以額外咧可以收多我攞最近今日去做啦，OK，收多23厘嘅，OK。如果你願意用26蚊去入呢個嘅盈富基金嘅，係啦，26.6，而家26.2毫6啦。如果你當揸正股咁樣做，OK，你可以收到23厘嘅年化回報，係啦。個後果就係跌穿咗，你要用26蚊入，就係咁簡單。OK，咁所以咧呢度收43厘，呢個 cover call 你持有正股，OK，你收11厘。咁所以咧呢度咧其實你就已經係即係嗰個回報咧係高過，基本上你做兩手咧。你除翻2啦，係啦，即係都已經係高過你單純買一張 cover call ETF 噶啦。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咧，即係我自己做嘅話咧，嗰個回報咧係基本上係 double 咗嗰個回報嘅，同埋可以靈活啲啦。即係如果個市差嘅情況之下咧，你就可以停做呢個動作。但係你買 cover call ETF 咧就冇辦法停嘅，除非你領先沽出咗嗰個公司，你先有得機會停嘅。OK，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我會用嚟做期權收租策略嘅一啲方法啦。但係我就唔係做盈富基金嘅，我係做其他可能會成交量比較高嘅公司，因為盈富基金嗰個成交比較即係少啊。咁所以我自己做咧，做一啲譬如 Tesla 啊，做一啲MU 啊等等等等啦嘅 Meta 我都會做。OK，咁所以咧，其實過去咧，我哋自己咧都有一個示範倉啦，俾我哋學生朋友去做期權啦。咁你見到咧，我自己做教學示範個倉咧，係遠遠淨係做 short put，OK，冇做 cover call，完全冇揸 cover call，一年可以做到20幾厘左右嘅回報。呢個係每一單交易都同我哋學生朋友分享。OK，咁亦都係啦，我哋有啲學生朋友咧用咗我哋方法啦。係賺到84% 嘅回報，好安全咁樣做啦，係啦。咁呢啲咧都係用期權可以比你買正股更加多角度去到獲利嘅一啲方法嚟嘅。咁譬如有位朋友仔啦，佢係透過呢個嘅期權啦，你見到咧6個月裡面咧係賺咗90幾萬嘅回報，係啦，6個月每個月咧用期權淨係做一啲收租策略、收租嘅攻略咧，就已經係可以幫佢賺到一個源源不絕嘅被動收入，就算係跌市嘅情況之下都可以做到嘅。OK，咁除此之外啦，我哋頭先講嘅例子都非常之多啊。咁所以如果大家咧都有興趣想知道啦，當中嗰個策略技巧啦，同埋咧我哋除咗係齋係用我哋亦都會配合一啲優勢去到做 cover call ETF 嘅。舉個例啦，其實我哋頭先講嘅一個恒指啦，我哋自己咧
會跟技術分析去做嘅。舉個例啦，我哋乜嘢時候去做？即係我頭先，如果大家明我講乜嘅，係去做 short put 或者 short call 啦。咁基金經理啦，如果你買一啲恒指對備嗰扎嘢咧，佢係硬性啦，每個月，譬如舉個例，佢喺26,600做 cover call 咧，即係佢個恒指係月頭，舉個例4月啦，OK， 4月1號開始啦，恒指咧就收喺呢個嘅24,900嗰度啦。咁佢可能咧做1000點左右，25,600就要做一張 cover call，做一張 short call 噶啦。咁當個恒指升上去嘅時候咧，佢有機會咧就要買翻正股咁樣做嘅。OK，咁所以咧佢未必可以把握到最靚嘅 timing 去做。咁但係如果我哋咧就可以用翻我哋嘅技術分析去做啦。OK，譬如啦。如果恒指真係爆翻上去嘅，我哋就會喺一啲靚啲嘅位得做啦。可能呢個位置我哋見到 sell signal，我哋喺呢個 moment 先去做。OK，呢個26,300可能開一個月嘅，咁之後咧其實回翻落去嘅時候，你亦都可以平倉。OK，回翻落去見到 buy 啦，咁呢個 moment 你見到插得勁嘅，你就要開一啲 short put，OK，去到做。咁所以咧，我哋多重優勢咧，就係我哋用技術分析嘅優勢咧，再去提升到嗰個回報。所以咧，一個月咧，如果你係真係不斷去做咧，揀到一啲有優勢嘅 moment 先去做嘅話咧，咁你就可以做到呢啲效果。好嘅，一個月、一年咧就可以賺到超過50厘以上嘅回報，係可以嘅。OK，咁所以呢啲咧都係可以實現到嘅嘢嚟嘅。OK，咁所以大家有興趣嘅話咧，想學好期權呢個工具嘅，咁歡迎大家可以掃翻呢個 QR code 啦，可以報名我嘅分享會啦。咁我會講多少少點樣去做呢一啲策略嘅。咁除此之外啦，如果大家都希望收到我哋最新嘅教學分享啦，OK，咁亦都係啦，你都希望把握嚟緊嘅 AI 嘅機會嘅，咁可以掃翻呢個 QR code 啦，同我哋一齊去到買入一啲最頂尖嘅股票啦，OK。